Hello， 陶生，嗱，带大家睇呢个珠海拱北嘅豪宅，拱北嘅地标啊，三口岸嘅交汇处同埋珠海拱北轻轨嘅物业，呢个咧就系深圳湾一号彭穗发展商开发嘅全新一个豪宅啦，彭穗珠澳湾。不如我哋中轩咧都有做呢一个私人定制或者系香港出发睇楼团啦，可以喺香港接送，带你亲身过嚟实地睇嘅。咁呢个楼盘咧会带埋私人会所啦，大单位为主，系啦，咁咧细单位咧而家剩翻一部分都做紧活动，系啊，总价都系130万起，带埋精装修现楼。咁咧佢呢个楼盘咧系非常之高嘅配置，同埋系专为成功人士啊、精英啊打造嘅一个高质素豪宅。咁咧佢三楼咧配备有健身房啦、瑜伽室啦、泳池啦。仲有呢啲兒童玩樂區啦，四樓咧配備呢個新加坡式嘅空中花園，再加埋佢樓盤自帶一個五星級酒店，咁咧即時帶大家咧去了解翻呢個珠澳灣最新情況啦。有唐山，咁我哋中山、珠海、江门三地睇楼团出发啦。咁我哋逢礼拜六系啦，两日一夜，行程非常之丰富啊。我哋一般咧喺呢个香港集合啦，或者香港旺角地铁站有呢个直通巴集合嘅。咁睇完第一个楼盘咧，我哋晏昼会有呢个特色嘅农庄午餐，非常之丰富。哇，系啊，正！咁咧就可以享受当地嘅特色美食啦。咁睇完呢、这个盘之后咧，下昼我哋会继续睇楼盘嘅。咁傍晚咧，我哋會去呢個江門嘅四星級酒店，咁咧有呢、这、一個包埋酒店啦，包埋晚餐啦，食完晚餐之後去浸温泉，浸完温泉嗰晚仲可以燒埋烤，行程非常豐富啊！咁咧第二日仲有呢個自助餐嘅早餐啦，第二日嘅晏晝啦，咁咧傍晚時段睇埋中山嘅樓盤咧就會回程噶啦，咁咧行程可以講係十分之豐富啊！大家如果想喺大灣區睇樓嘅話，可以係啦，參加我中遠睇樓團，包你滿意啊！陶生呢邊咧就係我哋而家賣緊嘅比較稀缺嘅兩個四積產品，一個係44方，一個係65方嘅。44方，係即係呢種咧就係四單位嚟嘅，係四單位。即係賣得最好嗰種咧，就係做酒店式嗰種公寓啦。係嗱，帶大家睇下44平方。嗯。即係呢個示範單位嚟。咁呢個咧係3.5米嘅層高嘅，我哋係帶裝修交付嘅。咁裝修交付咧，好似呢個衣櫃啊、鞋櫃啊，仲有呢邊嘅衞生間入邊嘅所有用品。我哋個馬桶咧係用智能馬桶 ，Toto 嘅品牌嘅。即係鏡櫃呢啲都係交流標準啦。係，都係交流標準。即係好似呢一個佢嘅智能馬桶、電動馬桶都有嘅。係 ，Toto 嘅品牌嘅。咁呢邊咧門咧係用指紋解鎖，密碼都可以用嘅。呢個係松下嘅。哇，都幾靚喎！係。彭穗咧一定係做翻啲高品質、高質素嘅豪宅，我哋好多客户咧一睇就中意。因為我哋用嘅所有都係高端品牌。呢個開放式廚房都係交流標準。係，都係交流標準。櫃、抽油煙機，呢個用電池嘅啦。係。呢個係星盤啦。係。都配埋嘅啦。我睇下嗰個淋浴室大唔大先。
即係呢個樓嗱，洗手間咧就呢入邊一個毛巾架，冷氣都帶埋。啊，帶埋。哦。啊，米德嘅分獨立分機嚟嘅。廁所都有冷氣嘅。啊，有嘅。哦。都幾舒服喎。係。嗱，你通風啦，再加埋成間屋咧，因為呢件特別熱啊，入到嚟咧真係涼，真係好舒服啊，嗰種。好似我哋住喺五星級酒店嘅感覺，係啊，呢張牀幾大啊？呢張牀係米半嘅，米半。呢度放咗 sofa 牀、牀頭櫃，咁咧仲多咗位置出嚟咧，可以放一個叫生活櫃啦，洗衣機啊或者呢啲咁嘅櫃啦。係，或者呢度整個茶几睇下個出邊嘅景。兩公婆攞嚟玩嗱，投資又得，跟住咧攞嚟自住啦。攞翻去度假都 OK 嘅，咁咧呢個租金咧就唔使講啦，成個市中心我同大家睇翻個位置，咁係超級無敵嘅一個前山河景啊！嗱，嗰條白石橋啦，晚黑夜景好靚嘅，好似成個倫敦橋咁樣，有兩條啊，前面前山河做一條，南平嗰邊萬華雙都，咁咧而家我哋見到對面呢啲樓咧，白色嗰啲啊，即係斜對面嗰啲啊，啲大平層啦。均二手樓都去到50,000-60,000一個平方。呢度就係珠海富人區位置嚟嘅。即係呢個咧，呢個成個片區係叫南灣，珠海南灣片區，即係對面嗰區啊，全部咧就已經開發完善啦。係。有個別嘅樓盤賣咧，之前我哋都有搞睇樓團咧，全部去到40,000起步，到60,000+之間。係，而且我哋呢塊地咧係成個拱北最後一塊新地㗎啦。跟住呢邊咧望翻拱北嘅成個方向啦，嗱彩光都好靚噶，對面就係富華里啊，跟住下灣不夜天，24小時，9點鐘開始到6:00，基本上咧係一個網紅嘅一個夜市街嚟嘅，衣食住行最方便嘅位置。好似呢啲到時我哋攞嚟收租預計租金幾錢咧？如果呢種單位咧，收租固定收益咧，可以租到4,500左右。4,500。係，如果係交俾酒店託管咧，佢個收益會更加高啲。係。即係咧，嗱，佢係三米幾啊，樓底？3.5米嘅。三米半。係。好似呢一套，佢而家總價大概幾錢到咧？大概130,000左右。130,000左右。貨多唔多啊？唔多㗎啦，而家好少㗎啦。45平方嘅叫開放式嘅公寓啦，咁咧呢度放個 sofa 位、牀，跟住仲有一個飄窗位咧，其實非常之實用嘅。係啊，咁咧佢呢邊係屬於三口岸同埋拱北嘅核心地段啦，租金咧都比較高嘅。啊，咁呢邊呢個係06單位，咁呢個咧都係一樣嘅，44方嘅户型嘅。咁我哋呢個咧就係做咗一個唔同風格嘅樣品家，即係好似呢啲係交易標準嚟嘅，即係合同都有嘅，入邊有即係啱啱講嗰啲啦。電動馬桶啊，冷氣啊，冰箱啊，熱水器啊，空調嗰啲都配埋嘅啦。空調、電器、網絡啊，呢啲傑具啊，全部都有嘅，俾大家睇下。就基本上咧，到時就拎包入住嘅啦。哦 ，OK， 咁咧參觀下。05、06一模一樣嘅。係一模一樣嘅，做咗一個唔同風格嘅小型單位。佢嘅鞋櫃有寫啦，交流標準嚟嘅。呢個中央冷氣啦，再加埋呢一個。密碼鎖做下嘅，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啦。嗱，我哋入嚟，閂咗門咧，就俾大家睇下個空間咧，其實都夠曬嘅，比較温馨咯，係咪啊？係啊。咁咧，佢嘅咁咧就可能我直觀啲啦。因為咧，佢嘅嗱馬桶位啦，再加埋佢一個淋浴區啦，係夠曬大嘅，成個。即係成個星級酒店咁樣，咁呢度咧佢就做咗商務嘅一個設計啦。係啊係啊。即係好多咧喺澳門賭場嘅咧，就會買呢種嚟做一個商務接待。接待啲賭場啲客咧過嚟呢邊做個簡單接待，再去翻澳門。即係做翻啲工作室之類嘅，或者係有啲人放喺紅酒飲茶或者係住宿都 OK， 都可以嘅。呢度咧就放張台，哇！放張一個放張凳啦，喺度欣賞下成個買個茶機，欣賞下啲一線嘅豪景。而家我幾樓啊？呢個係23樓。我哋而家23樓啊，咁咧就最高幾樓咧？最高而家細積賣緊嘅係到25樓。最高25樓。我哋呢成棟樓咧係63層嘅，成個市中心最高嘅地標嚟嘅，我哋呢棟嗱。
彭帥的一個又一力作啊，整個深圳灣一號咧係都係最出名的豪宅啦，全球有知名的咁咧，彭帥珠海開發咧都好多豪宅，好多親身嗱，我哋睇友團啦，親身上嚟兩地牌，直接喺香港，譬如喺旺角太子接送你過嚟，全程帶你睇樓啊！咁咧，到時大家有興趣咧，記得聯絡我中軒咯。啊 ，OK， 咁呢個咧零七單位，六十五方嘅，一層咧係住有得四套嘅。四套啊！咁呢個咧，我哋可以入去參觀一下。佢呢個係咪做咗幾個房咧？佢都係一個開放式嘅，但係佢可以間個一房一廳出嚟嘅。咁佢呢個咧就配咗獨立嘅廚房，啊，獨立嘅衛生間嘅。哇！啊，如果係自己攞嚟住嘅話，呢種就非常之舒適嘅啦。超大廚房啊！跟住咧，呢個湯門都係交流標準嚟嘅。係，都係交流標準嘅。平時如果想煮飯嘅話，將佢一閂埋。呢個仲可以放個超大冰箱。冰箱都是配埋的啦，帶埋嘅冰箱，係帶埋冰箱嘅。即係咧，可唔可以飲嗰啲水？真嘅係咪啊？真嘅。哦，即係咧就如果我哋攞住家嗰啲觀眾咧或者客户咧，你可以直接攞呢一套攞嚟自己用。咁咧呢度做一個可以放啲洗碗機啊，或者放啲微波爐啊。超大嘅一個。收納櫃樓底夠高啊，好舒服啊，成個空間三米半嘅樓底做翻呢種大平層嘅形式嘅話，好舒服。因為好多樓盤咧，三米半啊，三米九啊，做咗複式。但係咧，你感唔感受到個空間感啊？嗱，我哋行遠啲咧，就係咪見到成個空間咁大好多啊？好舒服啊！六十五平方，呢個總價幾錢啊？總價大概180万左右。180万，呢個係咪牀嚟㗎？係。哇！咁呢度咧，到時可以如果想間房嘅話，可以呢邊擺個衣櫃，間個一房一廳出嚟。即係衣櫃咧，又可以擺衫。哦，即係架啲隔斷咁樣，咁咧就私隱度好啲啦。係嘅。哦，呢張牀嚟嘅喎，哇！感受下先。嗱，呢啲咁嘅應該係梳化牀，又可以做梳化啦，可以放低啦，都可以用嘅。做個超大投屏。係。咁咧就啦。如果是在國外，大家知道啦，係咪啊？大平層啊、apartment 啊呢啲咧係好興嘅，再加上很多客户咧，反而買呢個係咪自己住多呢？自己住嘅多，買呢種係住。你反而細咧投資，你買大啲舒服啲咧就買嗱個景觀都好靚啊呢個。係啊，因為佢咧就呢、這個角度睇咧，真係無敵個景。嗱，佢試運單位俾大家睇翻個效果啦，係望到成個前山河，佢嗰個網紅橋啦，望埋成個南灣片區如果晚黑嗰、那個白石橋啊，而家見到呢條好似倫敦橋咁樣，個夜景啊好豐富。另外一頭咧，就望翻佢即係周邊嘅樓盤，係隔離嗰個係叫卓凡中心。咁佢而家同我哋同類型產品31方咧，都可以租到3800。冇錯。咁而且佢係單體樓嚟嘅，即係冇好似我哋呢種咧有翻空中燕林、有會所、健身房嘅。咁我哋呢個後期租金收益係更加高嘅。咁佢呢度到時都係你哋嘅。都係我哋。對面嗰棟咧係 T2栋，呢個係大積嚟嘅，320方、420方。即係呢度唔係呢塊空地都係你哋。都係我哋嘅，即係 T5、T6，都係未來係珠澳灣啊、沙盤都有。咁咧就到時都係側面望啦。係側面望。係啊。咁我哋好多而家70-80方嘅户型咧，都冇呢個廁所咁大嘅。哇！好舒適嘅，做咗呢個乾濕分離，100几都冇咁大啊！呢個廁所真係嗱巨型廁所啊，完全咧不過浴缸裝在出面，出面有個浴缸啊，浴缸咁咧就仲正啦出面。咁咧呢個廁所咧成間細房咁大啦，冇話係咪啊？成有冇10个方啊？呢個廁所都有7-8个方，目測啊！目測咧應該都有6-7个平方啊！呢個成個間，再加埋咧樓底夠高啊！嗱個空間感幾舒服。我估計咧呢一個咧都係攞嚟自住啊，即係你想空間大啲，攞嚟享受型嘅，就兩公婆啫。咁咧就你間唔間冇所謂啦。你即係你住家型嘅，啲人咧就會去做一個係啦隔斷咧，就等於係間咗佢，去咗衣櫃放嘢。呢度咧就做嗰個一房一廳咁樣。客廳。咁當然啦。你攞嚟度假嘅，邊度舒服點樣嚟啦？反正
再加埋佢啲天花做好晒啦，都做好晒噶啦。衣柜啊，呢、這个配咗一个大嘅一个鞋柜，带埋嘅，啊带埋噶啦，系好实用啊呢、這个，系啊衣柜都唔使带。你就好似示范单位咁买一个呢啲咁嘅，买个床，买个 sofa， 哇正，跟住浴缸，浴缸有冇带？浴缸冇带嘅，哇呢、這个浴缸正，系咪？呢个系酒店形式嘅配备嘅呢、這个，佢系咪地流嘅呢、這个？啊有嘅，啊有埋嘅，啊到时可以摆洗衣机位都可以嘅，即系有水龙头啦，系有水喉啦，有地流嘅，系即系呢个系位置系可以装浴缸噶，就系只不过咧就睇下你点样设计嘅啫，系睇自己个人需求，系 OK perfect OK。好咁，唐生，咁我哋而家翻到我哋个沙盘位置，同你总结一下我哋啱先体验嘅所有嘅嘢嗬。我哋啱先咧系一楼呢个位置上嚟嘅，入嚟我哋售楼部，而家系三楼呢个位置就系我哋售楼部位置。后期咧呢度就系我哋个三千方个会所，就系、是、健身房嘅位置，就啱先去过嘅。上面咧就系、是、三楼呢个位置咧就有一个无边际嘅泳池，七百方左右嘅四楼嘅成个空中燕楼一萬方嘅呢個空中燕樓、中間咧有一個一千七百方左右嘅水景嘅、我哋啱先咧大概喺呢個位置前面呢個位置係睇咗其中一部分嘅。我哋喺呢邊睇啊。係係，呢個水景係結合呢個新加坡一個 Linden 模式去打造嘅，好靚嘅呢個水景係。好、似全部整開之後咧，你成個空中燕樓係超正嘅。睇咗實景之後，真係哇聲！係，我哋啱啱睇咧就係、是、只不過係好細嘅地方啫，仲、有一個好靚嘅水景咧就。加樓會開放嘅，即係到時業主嘅配套啦。係係、OK。咁我哋再睇翻我哋一到三樓咧，就係、其實就係我哋嘅一個商業。咁、呢個商業咧，我哋係結合新界深圳灣一號嘅一個模式、灣匯模式去打造嘅、我哋要做翻成個珠海市中心一個高端商圈嚟嘅。因為我哋所有嘅商業咧係唔對外 出售嘅，我哋自己運營、自己去打理嘅。咁我哋喺呢個 T5 棟嘅位置咧，已經引進咗新加呢個深圳嘅觀海酒家。咁呢個咧係得到黑珍珠級別認證嘅一個米其林餐廳嚟嘅。咁後期咧，我哋嘅業主咧想定制私宴啊，或者係上門做書詞嘅話，服務都可以提供俾我哋嘅業主嘅。係米其林餐廳係米其林餐廳嘅，係升級就係咁呢個係已經同我哋簽咗呢個合作空約嘅啦。年底就會開始去開始去做我哋呢個組家嘅。呢個啱先個泳池啦，係呢個係泳池嘅位置。係咁，我哋可以睇翻啦，我哋成個小區咧一共係有六棟樓嘅嚇。五棟嘅超高層同埋一棟嘅高層組成嘅嚇，咁呢個 T1 棟就係我哋啱先提到嘅 T1 棟，T2、T3、T4 咧就係我哋嘅一期產品，咁成個一期咧係全部封咗頂，而家喺度做緊裝修嘅，係咁我哋成個小區咧其實90%咧都係大積產品嘅，188方起步，即係1800尺起步嗰啲户型嘅嚇，因為憑瑞咧喺其他城市所有開發嘅項目，從來都唔做四積嘅。都是200方起步的户型嘅，咁嚟翻珠海，我哋攞翻呢塊地嗰時咧，市政府要求我哋要喺市中心嘅位置配一部分嘅四積嚟滿足呢邊一個需求嘅，所以我哋喺 T 一棟呢度咧係又起咗一小部分嘅四積產品，係我哋嘅5到25層，咁我哋而家咧係呢個5到25層咧就剩低就真係唔多噶啦，就剩低總共20零套，20零套，啱啱我睇嗰個係邊一邊咧？我哋啱先睇翻。北邊呢一塊嘅，呢、這個方向嘅，就喺呢邊先睇。睇翻小區燕林嘅，都可以望到前山河。係，望可以望到成個前山河景。即係呢邊嘅，係呢、這個位置，係呢、這個方向。啱先個持有單位邊位置？23樓呢個位置，大概呢個位置嘅。哦，即係邊位？0506邊位置？0506大概呢度，係。哦。跟住大啲嘅兩房咧？兩房係呢、這個07啊，呢、邊係。咁呢個方向咧，可以睇翻小矮嘅話，可以睇翻小區燕林。高嘅話，可以睇翻成個前山河景。非常之正嘅呢、這個，即係咧，佢細單位其實係好少部分嘅啫，係嘅，全部大單位180平方，係，即係2000尺起步啦，係2000尺起步，咁咧就5到25樓先係細嘅，係係，咁佢就準現樓啦，叫準現樓嘅，咁仲有咩選擇？廿幾套分布喺邊位置咧？呢邊有冇啊？呢邊都有嘅，呢邊係東南位，咁我哋啱先睇到嘅睇豪景個方向咧就。細積咧就只有23到25層嘅啦，只有3層有單位嘅啦。咁啲65方嘅大積少少嘅咧，就朝南呢個方向都有嘅。咁都係得翻10零套嘅，總共加埋起身20零套貨嘅。即係呢排賣得好啦，賣得非常之好。個個都係哇！你買豪宅，個個係1000幾、2000萬豪宅。係嘅，嗱都諗下諗下，哇，好貴喎！一睇100零萬嘅咋，係嘅，100幾200萬有成交喎。因為你呢棟樓咧，我哋41樓開始咧。呢上面啲係大積嘅，1800尺起步嘅，咁呢啲總價咧係800萬起步嘅，
咁我哋而家呢啲細隻係唔到200万一個總價，就可以買到市中心嘅地標。咁中間呢度咧，28到40，即係你25到。25到25是小面積啦，是的是的，即是40几那些到60几的，那中间这些呢，中间这一 part 是29到39层，这一 part 就是我们的、酒店的、这个呢是交给了新加坡的飞盛酒店，它是首次进入到广东省、就入了我们项目这里的。那、这个、飞盛酒店呢在北京、上海、长沙呢就非常熟悉的、因为它的定价呢、是去到1500到2000元一晚的。是不是几星级啊？属于、五星级酒店。五星级酒店飞系啦，飛盛酒店，新加坡嘅飛盛酒店，新加坡嘅飛盛酒店，國際酒店嚟嘅，即係攞咗9层，係攞咗10层，十層，哦，即係中間樓層全部係呢個新加坡嘅飛盛酒店去做呢、這、一個星級酒店，即係好似嗰個人行有個洲際酒店咁啦，咁咧都係1000几2000蚊五星級，嗰棟樓咧都有公寓啊，豪宅，面積冇曬單位，但係咧佢有一部分，即係呢邊咧就係一個星級酒店，咁咧我哋買呢中間呢啲細單位咧就可以自己住啦，又可以去做呢個託管，酒店託管出租，係呢啲商務公寓真係非常之位置真係靚，係啦，咁咧就仲有咩配套啊？我哋呢邊咧仲配咗一個幼兒園，因為交俾政府去打理嘅。咁、成個嚟講咧，就是、一到三樓嘅呢個商業，我哋做翻所有呢個商業打開之後咧，係成個珠海市中心最高端的一個商圈嚟嘅。咁、我哋係自己樓下一直直行，全部都可以滿足嘅。OK，唐生，咁我哋而家嚟到我哋呢個沙盤位置咧，介紹一下我哋個區域嚇。咁我哋係呢個水晶堤嘅位置嘅。咁呢邊咧係屬於成個珠海市中心拱北區嘅一個區域嚟嘅。咁都係目前。珠海交通配套最完善的、我們可以看回、這個位置是在香港或者澳門出了關之後、最近的一個橋道堡位置的、如果我們在香港過來呢，7月份開始可以駕這個單排車、港車北上過來，在、香港過來呢大概25分鐘到人工島的位置、在人工島之後呢出了關之後呢過來我們這邊呢大概是7分鐘左右、即是後期我們在香港直達到駕車直達到我們地庫呢是只需要35分鐘的了。咁嚟翻呢個澳門咧就仲加近啦，一路之隔直線1公里左右咧就係澳門嘅位置，過關10分鐘到澳門市中心，大概15分鐘左右嘅。咁呢個位置咧其實係除咗呢、這個港珠澳大橋啊、珠海口岸呢個關口之外咧，仲有另外兩個關口、咁呢個係拱北關口，距離我哋項目咧1.5公里，揸車就大概係5分鐘左右。咁即係咧喺我哋項目呢度咧，如果你打車過去嘅話，起步價就去到呢個關口位置嘅。咁呢個關口咧都係目前全國後來路最大的一個關口嚟嘅，每年咧喺全國各地過嚟到呢個拱北關口呢邊過關去翻澳門嘅人次咧，大概係1.34億次左右。咁好似五一期間啦，每日喺呢邊過關去翻澳門嘅人次，大概係70万人次左右嘅。咁三大關口加埋起身200几万人喺呢邊過關去翻澳門或者香港通關，所以呢度咧人流係成個珠海嚟講咧最旺嘅。咁再過去隔離呢度咧就係呢個青茂。青茂咧，佢哋我哋項目直線800米，仲加近、行路10分鐘就去到呢個青茂關口。咁、呢個咧係舊年先開通嘅，24小時通關。咁、我哋如果業主買咗呢邊咧，去翻澳門嘅話，就非常之方便啦。最近嘅一個位置，成個珠海嚟講，最近澳門嘅位置就係我哋呢度嘅。係。咁喺呢個拱北關口同埋呢個青茂關口中間呢個位置咧，就係、珠海嘅最大嘅一個高鐵站、珠海站。咁呢個站點咧，喺全國各地咧過嚟到珠海。旅遊或者係去翻澳門玩嘅話，都係要喺呢個位置落嚟嘅咁所以咧，佢都係有好大一部分嘅人流集中喺呢邊嘅、所以我哋講翻呢度係成個三大口岸同埋地鐵上嘅物業嚟講咧係冇錯嘅係咯，嗱、澳門一路之隔、澳門房價大概幾錢咧？而家喺澳門嗰邊咧，即係過關十分鐘過去嗰邊咧，最平最平嘅位置差少少都要去到10万蚊起步。市中心啊，係咁咧，呢度先係。幾錢啊？係呢度係唔到3万嘅價錢，唔到3万，嗱1/3都唔使嘅價錢。係嘅，係啊。仲係重點啊！我哋啱啱睇咗示範單位啊，睇咗佢嘅會所，睇埋嗰個個空中平台，40楼嘅會客廳，真係好吸引啊！咁咧，你1/3唔使嘅價錢，100几万，仲可以自己住，仲可以租埋喎，嚇！即係預計我哋網上調研過啦，了解過啲租金啦、你好似45平方嘅公寓咧，預計都租4000几5000蚊，係啊，呢個係市場價嚟㗎，係，咁回報率咧5-6个点啦，5-6厘啦，係嘅，再加埋佢係叫絕版，呢棟清曬就冇曬單位啦，係冇曬㗎啦，成個小區就只有 T1 棟係有4隻嘅，冇錯，
咁咧就大家如果想了解嗱、想買大灣區靚樓盤高質素、或者近住港珠澳大橋、澳門珠海這邊的呢邊嘅咧，憑瑞珠澳灣首選啦。我哋中間咧都有呢個香港直達嘅睇樓專巴啦，睇樓車咧係直接喺香港接你過嚟睇，親身過嚟揀單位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記得聯絡翻我中間啦。好，大灣區見，拜拜，拜拜。想關注大灣區最快最新嘅資訊，訂閱我哋嘅頻道，撳埋個鐘仔，再順手俾埋個 like， 分享俾身邊嘅朋友啦。中英地產立足香港，服務大灣區，亦都係一直以嚟為我哋大灣區嘅各位新老客户提供最極致嘅服務，令到每一位嘅客户可以融入灣區，盡顯灣區福利。中英嘅理念咧，都係提供呢個極致服務，幫助港澳海外客户咧融入大灣區生活嘅。足不出户落到樓，可以揾到中英，從買樓到辦手續、收樓啦、驗樓啦、裝修咧、各盤出租，我哋係提供一條龍嘅服務嘅。感謝我哋新老客户支持啦。咁我哋中英咧會繼續秉承我哋嘅極致服務，助大家融入灣區生活嘅。